咁咧我就講過啦，我係 ALS 啊。咁係12月份嗰陣時咧，喺醫院咧照過3次電腦 CT、X 光，然後發病。我非常之相信咧，我發病原因係因為輻射，係一定係。跟住咧，依家咧就係肌肉撐動咗7個月啦。咁由12月開始咧，第一次 feel 到自己嘅身體咧唔對路啊，或者係機能特別，好似爆血管啦，成身嘅血管爆咗，好似中咗魔法攻擊咁樣咧，跟住一路啊，一路就到咗而家咧7月份。咁咧我就覺得一嚟咧，我就覺得手咧，即係我係人哋話係手開始啊嘛。咁我個人覺得咧，即係我個人嘅經驗咧，就係全身嘅，好似係一個即係好似係 spinal cord，即係我嘅脊椎咧，同埋我嘅腦咧呢度咧有空咗嘅感覺。跟住咧呢個空咗之後咧，就慢慢就係擴散，跟住包括咧我而家隻手咧，總之就係好奇怪一個感覺。咁咧我就去睇醫生啦。咁我覺得醫生咧，咁我上網 search 過啦。咁我開始有呢個病嗰陣時，我上網 search 過，話即係呢個病即係有咩病咧，就係即係我係本身我以為自己我唔知自己咩病，但係咧我行路容易跌親喎，跟住咧容易即係覺得成個人好似好似一嚿嘢咁樣，跟住我就即係唔知咩病，咁照舊生活啊。咁我喺屋企咧就睇電視嘅，睇 YouTube 嘅，咁就睇到一個節目啊，佢啱啱好佢又講起呢個病喎，漸凍症。咁咧我就聽下漸凍症，第一時間我嘅反應就係呢個病，即係第一時間會有個第六感咧，就係 feel 到呢個病應該係同我有咩關係，所以咧我就即刻就去 search 啦。咁越 search 咧我就越驚，因為咧咁啱咧我係成個人咧就癱咗一段時間，即係成個人好似好似一皮嘢咁樣癱咗，所以咧我基本上咧就確定有90%機率係呢個病。咁我知道係呢個病咧，我就即刻去睇醫生啦。去咗一家私家醫院嘅，佢幫我做完檢查之後咧，就佢好似話唔係呢個病。佢嗰個醫生咧，嗰個醫生咧就姓盧啦，盧醫生嘅。咁佢就幫我 check 過啦，佢就話我唔係呢個病，叫我放心翻屋企。咁我嗰陣時幾感謝佢可以即係安慰我，或者係即係俾呢個嘢我。但係同一時間咧，我嘅內心就覺得呢個不安全感就越嚟越大啦。即係就算唔係呢個病咧，我都 feel 到唔係好對路。加埋咧，我睇咗網上啲呢個病咧，其實咧就係即係其實前10個月到11個月咧，就係完全係 check 唔到嘅，一定要去睇，即係一定要係觀察9個月以上先至可以確診。咁睇到呢個之後，我更加驚喎。9個月、11個月，我已經係90%嘅患者已經係癱咗，已經係喐唔到，半殘。咁我就幾乎係喪失咗呢個理智，明唔明啊？咁我就即刻去即多次求助啦，向嗰個醫生。咁求到佢咧，佢都不耐煩，佢都唔想睇我，佢就一次過叫我去睇精神科，係啊。但同一時間咧，我去咗另外一間醫院咧，都係 check 咗嘅報告咧，都係寫住正常，但其實個數據唔正常。我知道係唔正常，我睇得出，已經有幾個嘢係已經數據已經顯示係唔啱。所以咧，你唔好同我講乜嘢，即係我唔識呢啲嘢。呢啲嘢喺網上都可以睇到，一啲 ChatGPT。即係無論係咩都好，佢哋都有呢個方式可以睇到正常同唔正常嘅分別。加埋我自身嘅狀態咧，我好確定我係呢個病。
但係呢個冇用嘅喎，因為即係你自己認為，就算你係啱都好啊，冇話你錯，你啱都好啊，佢哋都會話你，即係佢哋都會叫你要聽話，乖乖聽醫生話。咁我諗點解要係咪佢即係點講啊？即係佢專業人士，所以咧係咪先？點解佢係專業人士唔代表唔代表佢係即係為咗你好，或者係唔代表佢可以按照你嘅情況俾你個人適用嘅嘢啊嘛，係咪先？係咯，所以我就呢一點我就覺得唔係好掂，我覺得。By the way 啦，咁如果你係 Melody 嘅，你係 Melody 嘅 friend 嘅，或者係你係 LS 嘅，你嘅精神狀態咧唔係幾好，我建議你咧去做一啲你平時唔做嘅嘢啊，係咯，多啲讓自己生活充實，學一啲嘢。咁時間耐咗咧，你重拾翻咧對生活嘅自信咧，你嘅精神狀態都會好少少。呢個病最殘酷嘅一點咧，就係你係 feel 到自己慢慢係，即係你係孤立無援，你有啲係絕望，但係同時間咧，身邊嘅人啊，佢哋都幫唔到你，所以就係咁樣咯。希望你哋可以加油。